如果你見到個好靚嘅圖畫嘅，請你舉手俾我睇下先。睇下你係咪睇到先？係啦，我深信你哋大家都見到噶啦。好，原來咧，我哋今日講個故事咧，有啲長，有啲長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要非常之留心，因為咧，我想請小朋友咧，遲啲要講翻一次俾我聽，好唔好啊？做小老師講俾我聽，好唔好啊？希彤，你估你可唔可以講翻個故事俾我聽咧？可唔可以咧？可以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睇下今次個故事先。有冇人見到耶穌哥哥嘅？請你舉手。喺個圖畫裏面見到耶穌哥哥嘅，請你舉手。係，見到定彤舉手，非常好。係，耶穌哥哥今次咧着住咩顏色嘅衫咧？請問。好，我揾希彤講俾我聽下先。希彤講嚟聽下。咩話？咩話？係着住紅色同埋白色嘅衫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喎，咁咧原來今次咧耶穌哥哥咧，好似佢之前12歲咁樣咧，每年同佢爸爸媽媽一齊去耶路撒冷過逾越節喎，記唔記得？我哋之前有講過呢個故事咧，跟住耶穌哥哥咧仲唔見咗添啊！有冇人記得呢個故事啊？我哋之前講過係咪啊？唔見咗爸爸媽媽耶穌哥哥，咁咧今次呢個故事發生嘅時候咧，又係逾越節。又係耶穌哥哥咧要去耶路撒冷喎。以前咧耶穌哥哥咧去耶路撒冷嘅時候咧好低調嘅，但係今次咧有啲唔一樣。佢同啲門徒講：你哋咧去帶隻驢仔俾我啦。我想坐隻驢仔咁樣話喎。咁跟住咧啲門徒咧好聽話，真係去揾隻驢仔俾耶穌哥哥喎。原來嗰陣時咧。好多猶太人咧都聽過耶穌哥哥咧所行過嘅一啲神蹟、一啲奇蹟喎。有冇人記得耶穌哥哥有啲咩神蹟行過咧？有冇人記得咧？我哋之前有講過，有講過第一個耶穌哥哥行嘅神蹟，有冇人記得係咩咧？有冇人記得咧？好，海玲，好。Uncle Dave， 你幫我 unmute 佢先。海玲，你係咪舉手？請你話俾大家聽，耶穌哥哥行嘅第一個神蹟係咩啊 ？Willie 啊！咩話？我想 Willie 啊！哦 ，OK。好，有冇人可以幫下佢啊？有冇人可以幫下我啊？我唔記得咗啊！耶穌哥哥嗰次咧，去一個 party 嘅，好似。邊個知道咧？嗰個係咩 party 咧？行咗個咩神蹟？好似將啲嘢倒出嚟，又變咗另外一樣嘢嚟個噃？咩嚟嘅咧？好 ，Uncle Dave， 你幫我揾，幫我 unmute 海晴啊！我見到海晴舉手。聽唔到啊！我聽唔到啊！好啦 ，OK，講得好。跌個水咧倒出嚟，跟住變葡萄酒啊！係喎，將水變酒係咪？好，俾個叻叻自己先。係喎，呢個咧就係耶穌哥哥行嘅第一個神蹟啦。咁原來嗰陣時咧有好多猶太人咧都聽過，除咗呢個神蹟之外，仲有好多唔同嘅神蹟。跟住咧，佢哋就知道咧耶穌哥哥係要嚟救佢哋。咁所以當耶穌哥哥咧去佢哋個地方嘅時候咧，你估佢哋開唔開心咧？好開心！你見唔見到個圖畫？佢哋舉晒手，耶！耶穌哥哥嚟啦，耶！咁樣喎。好啦，睇下先。唔單止添啊，佢哋好開心之餘咧，原來佢哋仲將自己着住嗰啲衫咧除咗，跟住鋪喺個路嗰度。唔單止添啊，你見唔見到佢哋手上面咧揸住咗啲嘢啊？有啲棕櫚枝揈下咁樣喎。好。我哋扮揸住支棕櫚枝先，佢哋仲有歌仔唱嘅，基督得勝，基督為禍，基督獻決啊！一路揮住支棕櫚枝樹枝咧，一路唱歌，又將佢哋嘅衫咧鋪喺個地下度，仲將啲棕櫚樹枝咧又係鋪喺個地下度，等耶穌哥哥騎嗰隻驢仔咧可以喺上面行。一路唱住歌，基督得勝，基督
喂喎，一路唱住歌，一路揈住棕櫚枝咁樣歡迎耶穌哥哥去佢哋個地方喎。好啦，跟住咧但係有一啲人咧，有一啲經師，有啲法利賽人咧，佢哋有啲唔開心啊，因為佢話佢哋好嘈好嘈啊。跟住咧，佢哋同耶穌哥哥講話：你叫佢哋靜啲得唔得啊？好嘈啊！佢哋喺度唱歌仔，嘈住晒我瞓覺咁樣喎。跟住耶穌哥哥話咧：如果佢哋唔講嘢，唔歡迎我，就算連啲石頭啊都會起嚟唱歌歡迎我咁話喎。跟住咧，好啦，跟住當佢哋咧去到入到去城裏面啦，因為逾越節就嚟到啦，佢哋要準備逾越節晚餐啦。耶穌哥哥咧就同個門徒講咯，就叫佢哋咧，你哋去城裏面啦，你咧會見到有個人，嗰個人咧會攞住啲水喺你哋前面行過嚟嘅，咁你哋就跟住佢啦，去佢嗰間屋嗰度，就同嗰個主人講咯，我哋個師傅咧，佢話要同啲門徒喺呢度，喺你個屋嗰度咧就食呢個逾越節嘅晚餐，咁跟住咧嗰個人咧就帶咗佢哋去嗰間屋嗰度啦。咁啲門徒就幫耶穌準備一個晚餐啦。哇，見唔見到台面上面嘅食物啊？邊個見到台面有好多食物嘅，請你舉手。我哋有好豐富嘅食物喺個台面度啦。跟住咧，耶穌哥哥同佢哋食晚餐喎，係晚餐喎，唔係午餐喎，喺夜晚嘅時候食晚餐喎。咁啲門徒咧仲好開心啦，因為耶穌哥哥同佢哋一齊食晚餐。仲有咁多嘢食，又有好靚嘅生果啦，有魚啦，有肉啦，有雞啦，係喎，又有麵包啦，又有葡萄酒喎。跟住佢哋食下嘅時候咧，耶穌哥哥咧喺個台嗰度攞起一塊餅，跟住擘開，跟住咧就同啲門徒講：你哋攞去食啦，呢個係我嘅身體咁樣喎。跟住咧，耶穌哥哥又攞起一杯葡萄酒，跟住又係祈完禱之後咧，又係遞俾啲門徒，就同啲門徒講：你哋都攞去飲啦，呢個係我失立嘅盟約，要為世人而流噶，因為咧會令到你哋嘅罪咧得到赦免咁樣喎。跟住咧啲門徒咧又攞去飲，攞去飲咁樣喎。好似呢件事咧，好似我哋平時咧喺聖堂望彌撒嘅時候咧，神父都會攞住個麵餅，跟住又係話：你哋大家攞去食啦，跟住又係攞杯葡萄酒，話大家攞去飲啦咁樣喎。有冇人聽過嘅？有冇人聽過神父喺彌撒嘅時候有講呢句説話嘅？有冇人有留心咧？我見到希彤舉手喎 ，very good， 係喎，跟住咧好開心，佢哋一路食晚餐啦。跟住咧呢幅圖畫，我想大家留意下。當其時咧，你估下耶穌哥哥同埋啲門徒咧，佢哋着嘅鞋咧，同我哋今日着嘅鞋有冇唔同咧？佢哋係咪着住波鞋咧？係咪着住高踭鞋咧？係咪着住黑皮鞋嘅咧？佢哋係着咩鞋嘅咧？留意下佢嘅腳。原來嗰陣時咧，佢哋咧係着涼鞋嘅，係啦。咁咧，佢哋咧食晚餐好開心咁樣啦。咁但係發現咧，隻腳有啲 dirty 喎，有啲污糟喎，點算好咧？原來嗰陣時咧，佢哋全部都係着涼鞋嘅。咁但係佢哋行嗰啲路咧，又唔係好似我哋而家嗰啲石屎路，好平滑。原來嗰陣時佢哋咧好多泥路啦、沙路啦，咁所以佢哋行路嘅時候咧，隻腳咧都會有好多灰塵。你見唔見到佢哋隻腳有啲黑掹掹啊？邊個見到隻腳有啲黑掹掹、有啲污糟嘅舉手？我記得柏晴舉手，係喎，原來嗰陣時佢哋啲人咧，通常翻屋企咧，入門口第一件事咧，
就要洗乾淨自己隻腳喎。咁但係咧，通常呢啲咧都係啲僕人幫佢哋做嘅喎。但係嗰陣時佢哋食飯嗰陣時咧，同耶穌哥哥食晚餐嘅時候咧，冇僕人喺度喎，冇工人姐姐喺度喎，點算咧？點算好咧？但係又唔想自己幫自己洗喎，淨係諗住如果有人可以幫我洗就好啦咁樣喎，係咪啊？好似好多時咧，好多嘢都係咧，你可以自己做嘅。譬如你可以識得自己執玩具啦，識得自己將你食完嘅碗同埋筷子或者匙羹收埋喺廚房啦。但係咧，可能好多時咧，我哋都唔理。有爸爸媽媽幫我啦，有工人姐姐幫我啦，咁我咪唔使做咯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喎，睇下先。嗰陣時啲門徒就諗啦，我哋啲腳全部都污糟晒。如果有人可以，如果而家可以有個工人姐姐出嚟幫我洗腳就好啦。你估佢哋嗰陣時有冇工人姐姐嘅咧？有冇嘅咧？係喎，冇，咁點算咧？睇下先。呢個時候咧，耶穌哥哥企起身喎，跟住咧就將佢件本身着喺嘅外衣咧除咗，跟住咧拎住一條手巾綁咗喺自己條腰度，跟住攞咗個面盆倒咗啲水落去，跟住行到一個門徒嘅身邊，一個一個咁樣同佢哋洗腳，洗乾淨咗之後，就用喺佢腰嗰條毛巾就幫佢哋抹翻乾佢。跟住去到呢個門徒，有冇人記得呢個門徒係邊個咧？每次都係着呢個顏色嘅衫嘅，每次都係佢嘅。有冇人知道呢個係邊個門徒咧？有冇人估下咧？3個字嘅，我提下你啦，佢個名係有3個字嘅。好，希彤叫咩名啊？叫咩名咧？叫做門徒。個名啊3個字叫做叫咩咧？曾希彤，我知啦。叫做我提你第一個字啊，白咩咧？白咩好咧？白咩好咧？好，我揾希月幫下佢先。我見到徐希月舉手。好，希月係啦。好，請你話俾大家聽。大聲啲。係啊，叻女。係喎，當耶穌哥哥咧拎住個盤想為伯多祿洗腳嘅時候咧，伯多祿叔叔就話：點可以㗎？耶穌哥哥，你又唔係我工人姐姐，點解你唔可以幫我洗腳㗎？千祈唔可以㗎！咁樣喎，係啦。跟住咧，耶穌哥哥就話啦：如果我唔幫你洗腳嘅話咧，咁咧我同你就冇關係㗎啦。跟住伯多祿就同耶穌哥哥講：好啦，咁你即刻快啲幫我洗啦！唔單止添啊，你咧最好由我頭殼頂洗到腳趾尾啊！咁樣喎。本身耶穌哥哥淨係幫佢洗腳，但係咧耶穌哥哥話，跟住咧伯多祿叔叔就話：唔好啦，你唔好幫我洗啊！你唔係我工人姐姐，你唔可以幫我洗嘅。跟住耶穌哥哥就話：但係如果我唔幫你洗咧，你就唔係我門徒嚟噶啦！咁樣喎。跟住伯多祿叔叔就話咯喎。咁唔可以啊！咁你唔好淨係幫我洗隻腳啦，你咧要由我頭髮啦、頭殼頂呢度去到洗到腳趾尾咁樣喎。跟住咧，耶穌哥哥話：咁又唔使，沖咗涼嘅人咧就全身都乾淨噶啦，淨係幫你洗隻腳就 OK 噶啦，咁樣喎。係咪好搞笑啊？邊個覺得好搞笑嘅？請你舉手，係咪啊？係喎，原來咧點解耶穌哥哥咧要幫啲門徒洗腳？有冇人知道啊？原來耶穌哥哥咧要我哋咧彼此相親相愛喎，即係咧要大家咧都要好愛對方，係啦，會為對方做好多嘢，係啦，就好似啲工人姐姐幫你做好多嘢，你嘅爸爸媽媽幫你做好多嘢一樣，係喎。咁咧跟住咯，佢哋洗完腳之後咧，跟住呢個故事我哋繼續食完晚餐啦，洗完腳啦，乾淨晒啦。
跟住今次咧，耶穌哥哥又係帶咗3個門徒出嚟，又係呢3個門徒啊，同上次我哋嗰個故事嗰3個門徒係一樣噶。有冇人話俾我聽邊3個門徒咧？頭先好似有人講過噶喎，有冇人記得先？我哋上次咧又係去嗰度咧，去嗰個山嗰度咧，帶咗邊3個門徒咧？請問？好啦，柏晴，你話多次俾大家聽啊！柏晴 ，hello，邊3個門徒咧？3個，講多次。係啊，好，再嚟個多祿雅各伯，係喎，非常好，係喎，今次又係帶咗呢3個門徒，佢哋今次咧唔係去上次嗰個地方，今次去呢個地方咧5個字嘅，個名叫做革責瑪離園。好，我哋一齊讀一次，革責瑪離園，係啦。就唔係迪士尼樂園，雖然都係5個字，但係我哋今次呢5個字係革責瑪離園，係啦，我一定會問嘅呢條問題。係喎，佢哋今次咧帶呢3個門徒去革責瑪離園做乜嘢咧？原來耶穌哥哥咧知道咧即將有啲大事要發生，係啦，有啲大事要發生。耶穌哥哥咧，個心咧開始有啲驚。又有啲唔開心，有啲難過，就同啲門徒講啦。我咧好驚啊，驚到咧，就嚟要死啦！你哋咧要同我一齊祈禱啊！跟住呢3個門徒，伯多祿、雅各伯同埋若望都話好，我哋一定會同你一齊祈禱嘅。咁耶穌哥哥咧就帶住呢3個門徒咧去咗革責瑪離園呢個地方去祈禱。跟住咧，當佢哋去到嘅時候咧，耶穌哥哥咧就伏喺一個石頭前面啦，跟住就伏咗喺度，跟住就眯埋眼祈禱啦，就同天父爸爸講喎：天父爸爸，求你咧免去我將要受嘅苦啦，但係咧就唔好要照我嘅意思去做，而係照你嘅旨意去做。哇！耶穌哥哥真係非常非常之聽話嘅一個孩子，佢咧知道將會有一啲事發生，而且嗰啲事咧，係有啲唔開心嘅事發生，係啦。但係咧，佢同天父爸爸講，佢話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如果既然係你想我去做嘅，我都會去做嘅，就照你嘅意思啦。不過我係有啲驚，所以我要祈禱，希望你咧俾力量我去做呢件事。跟住，當耶穌哥哥祈完禱之後，翻去嗰3個門徒身邊，見到嗰3個門徒喺度做咩啊？請問，佢哋全部都喺度瞓覺。哎呀，佢哋頭先唔係話好一齊祈禱嘅咩？點解而家會變咗覺豬嘅？哎呀，佢哋係咪發緊夢嘅時候祈禱啊？請問？係喎，耶穌哥哥叫佢哋祈禱，佢哋喺度做咩啊？請問，哎呀，定圖即刻做咗呢個姿勢。佢哋耶穌哥哥本身叫佢哋咁樣祈禱，佢哋就咁樣瞓住嚟祈，係咪啊？瞓住嚟祈禱。跟住耶穌哥哥行過去叫醒佢哋，就同佢哋講：哎呀，你哋唔係話同我一齊祈禱嘅咩？點解你哋祈下禱就瞓着覺嘅？哎呀！叫醒佢哋，想起身啦，同我一齊祈禱啦。耶穌哥哥話：你哋冇辦法克服你哋身體嘅軟弱，我知道你哋好眼瞓，所以咧祈下禱咧都會瞓着覺啦。跟住咧，耶穌哥哥叫醒完佢哋一次之後咧，又行開去祈禱咯。今次耶穌哥哥就話：天父爸爸，求下你啦！我知道我唔可以免去呢個苦難，但係咧都希望咧
你嘅旨意，成就你嘅旨意啦。但係當今次耶穌哥哥祈完禱之後，又翻去見到啲門徒，請問啲門徒有冇一齊祈禱啊？有冇呢？有冇呢？啊，我見到朱海智有擰頭啦，冇啊！請問啲門徒喺度做咩啊？佢哋繼續都係教豬，繼續都係瞓緊覺，都冇同耶穌哥哥一齊祈禱。唉，不過咧，耶穌哥哥咧喺格雜馬尼園祈禱之後咧，一次又一次咁堅定咗自己嘅心，知道自己咧，嚟緊要行嘅道路啦。好。